我諗一般養貓嘅人都一定會知道，通屋貓毛甚至係老貓甩出嚟嗰啲鬚，我哋都會係幾常見嘅。不過如果係清理屋企嘅時候，你連貓爪都揾到，你會唔會有啲頭暈？唔係好知發生緊咩事呢？嗱，根據我哋中德州一位獸醫 Dr. Roy Brenton Smith 咧就話，原來喺出邊有好多貓痴，見到咁嘅情形咧，都會好擔心，會驚到快啲將揾出嚟嗰啲貓爪連埋隻貓咁帶去獸醫嗰度問個究竟。但係原來啲貓甩出嚟嘅爪，除咗係自然之外，仲係對隻貓有利，基本上就真係去舊迎新，即係好似啲蛇換皮一樣，係方便隻貓置全身嘅武器，等佢可以爬上深山閉關練功，然後同其他動物比武用噶。原來每一隻貓爪平均每2-3個月咧都應該會脫落一次。咁而假使你想幫你隻貓咧，你就好應該喺屋企置一個 scratching post， 俾佢有需要嘅時候自己去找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貓嘅指甲會不斷咁長，唔識自動脫落，累你要俾錢揾獸醫去幫佢噶。